即係 online 嘅 course 裏邊咧，其實除咗話頭先有拍攝影片，仲有好多技巧㗎嚇。咁啊，亦都咧，我哋之前咧邀請咗各行各業嘅僱主啦，又或者一啲好資深嘅工作者咧，去分享下，同我哋去講下啊，當我哋去求職揾工嘅時候咧，其實有啲乜嘢嘅地方咧需要注意咧嚇。咁你見到咧，我哋有好多唔同嘅行業嘅僱主同埋一啲資深嘅工作者。咁今日咧，其中一位咧就更加好啦，我哋唔需要睇片啦嚇，其中一位嘅嘉賓咧嚇，好多謝佢嘅時間咧，佢特別咧嚟同我哋咧即係真人去講啊嚇。咁我介紹下先，咁我哋今日咧好高興咧邀請到夏妙賢博士啊，夏妙賢博士咧係我哋香港大學現代語言及文化學院日本研究博士啦，浸會大學傳理系文學及傳媒管理社會科學雙碩士啊，曾經獲得20多個咧國際廣播獎啦，亦都係日本全國壓花藝術協會壓花麗江花夢想花嘅導師啊。佢喺2015、2017、2022啊，分別獲得過日本同埋美國費城年度花展壓花作品嘅報導榮譽獎啦，同埋日本東京年度大獎，仲有2017年麗江花大獎嘅佳作榮譽獎啊嚇！佢而且咧由2018年開始咧已經獲得咧皇家亞洲文會北中國支會上海嘅邀請啦，喺有100年歷史嘅上海外灘羅斯福公館咧係擔任呢一個客席嘅講師啦。而喺香港嚟講咧，夏博士咧亦都係好多唔同嘅大學啦，除咗我哋港大之外咧，中文大學啊、浸大啊、城市大學咧，佢都有擔任呢一個嘅導師啊嚇。咁啊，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好高興能夠邀請到佢咧，即係親身嚟到咧，同我哋講解下畢業嘅同學咧喺揾工方面咧有啲乜嘢可以注意。好，時間交俾夏博士啦。好多謝大家先，咁啊今日好開心可以再翻嚟母校啦嚇，因為我喺呢度都6年我6年喺呢度讀兼讀博士嘅，嗰時我翻緊工喺電台做，咁冇請過長假嗰陣時讀呢個 course 都幾辛苦嚇，咁多謝今日有呢個機會啦，多謝 Connie， 多謝即係Dr. Christie 啦，請我過嚟同我哋嘅同學分享下。其實我都好多時會喺唔同嘅 course 可能有唔同學系嘅同學啦，唔同嘅 workshop 啦，都會分享一啲我嘅無論係academic 方面，又或者咧係我翻譯嘅教學。咁我頭先睇到你有咁大個 PowerPoint， 其實我都可以開，係咪可以上網嘅呢度係咪？可以上去我嘅網站，我有個網站可以睇到少少我嘅一啲作品之餘，我又可以同你哋傾下，就唔使個畫面咁悶。咁其實我先前咧就幫個中文系咧就錄咗一啲嘅短片啦。如果你喺上網咧都可能 click 落去，係會睇到有幾個 tips 啦，即係裏面我都有分享到你要去面試嘅時候，你點樣去準備你嘅 CV， 你去點樣了解個機構同埋你係點樣去表達你自己啦嚇。咁我只可以上一個。唔緊要，落俾我聽 OK。咁嗱，其實咧今日咧我帶一啲嘢嚟嘅嚇，因為咧我本身咧就係即係我本身嘅係一個學術方面有研究啦。咁但係我自己咧點解我會開始做花藝咧？呢個都係同我讀書有關，就係因為我當時候咧就喺電台好忙嘅工作之下咧，我就又要去兼讀我嘅博士。咁我咧就或者我開咗我網頁先嚇，等有多少少嘢睇下。咁呢個係我網站嚟嘅，即係如果你哋有興趣都可以歡迎，就叫我斯巴拿咧，日文咧就意思即係壓花嘅意思係啦，所以叫我斯巴拿 world.com 就係我嘅網站嚟嘅，係啦。咁佢開緊嘅時候，呢個就係我網站啦嚇。咁其實即係可以有多啲有啲畫面啦，即係唔使悶啦。咁就你如果入到嚟呢度咧，你可以喺上面 click 呢個 gallery， 咁 gallery 咧你就會知道我做緊啲咩㗎啦。咁呢個網站咧，主要我 focus 咧就係做我壓花嘅作品嘅，係咪好慢啊？開唔到嘅點解？得啦，即係呢個咧嗱，你見到下邊咧，你可以隨便掃。咁我今日用呢一張啦當下，
咁如果你想我睇到我裡面，譬如呢個作品，譬如我頭先嗰幅花嘅作品啦，假設呢幅啦，如果你即係我講係，你可以 click 入去，你撳一撳咧，我裡面咧再撳條 link 咧，我就會有我啲花材嘅，係啦。咁其實我做咗嗰個網站點解要咁仔細咧？就係、我係一個好中意即係希望樣嘢都做得好好，即係好 perfect 嘅人啦。咁我就唔使細談我作品啦嚇。咁但係咧，我就想講咧，我其實咧做花藝嘅原因咧，當時候咧就係幫我自己讀書減壓。咁因為我要應付一份7萬字英文去講80年代日本文化點樣入嚟香港嘅論文，我覺得係好吃力。咁我就係因為我識日文啦，咁我就知道係有啲 workshop，咁我就參加嗰個 workshop，咁我就後來就入咗日本嗰個花藝會啦。咁慢慢喺呢啱啱今年係第11年啦。咁我喺壓花嘅獎咧，喺即係唔好講我廣播嗰啲，廣播頭先講咗有20個啦。咁但係壓花嘅獎喺呢10年裏面咧，咁我分別就喺最初係韓國啦、美國啦、加拿大啦、日本啦，就攞咗到啱啱今年為止咧，就係13個國際獎。俾啲掌聲我好嘛？我應該相信係我應該喺呢方面喺香港係最多嘅，應該暫時啊。咁但係呢個 moment 咧，我仍然係有一個比賽，有2份作品亦都係 send 咗去美國，同埋今年都會繼續參賽。咁其實咧，我今日帶即係帶啲嘢嚟咧，其實我係同今日個話題都有啲關係，因為咧，我想講我嘅主題做花咧，就係花嘅世界咧，就係無限可能。你點樣去切合你自己，去成為一個人哋對你有深刻印象嘅人？點樣去做一個不一樣嘅你？係啦。咁我咧本身咧除咗做花之外咧，我喺6年前咧就開始插日本嘅草月流啦。咁呢啲咧其實係日本草月流嘅其中一種插法，就係佢唔需要係真花嗱，或者搬過嚟啦。Jenny 幫我係啦，搬㗎。咁咧，我哋有其中一啲嘅作品咧，就係唔需要真花，但係我今日都有真花喺裏面嘅。但係你會見到咧，我呢個作品其實我係今朝早，你會見到咧，其實我所有嘢咧都係一啲好簡單嘅，譬如呢個竹，我呢啲竹咧本身係一條條嘅，一條條我自己織嘅，呢個係唔係買翻嚟？即係呢個係自己織嘅一個網啦。咁佢呢個網咧就而裏面咧呢啲譬如呢啲咁嘅擺設咧，全部都係我哋草月流嘅其中一啲擺設啦。咁我哋咧其實咧，我哋啲花，譬如我呢個作品，其實我就喺呢度擺個花落去。咁我哋就會發覺咧，呢個作品咧就會有唔同嘅地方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喺日文咧就叫呢個做異質嚇，異質嘅創作。異質即係唔係花材嘅創作。OK， 咁呢個就係我先做到嘅。嗱，記住咩叫 unique？ 同你哋要去成為一個點樣去表達，你哋去面試人哋記得你 unique。點解人哋要記得你咧？嗱，因為我咧都面試過好多人嚇，咁喺我全職場嘅時候咧，都請過好多同學intern 或者 full time 嘅，都 in 過好多人。咁有一啲同學咧，佢覺得自己唔好意思就來自好似香港大學咁出名嘅大學，就佢嘅機會好大。其實唔係，因為我發覺咧，有好多時候咧嗰啲，我唔係話香港大學唔好，但係好多時候係過高睇高咗你自己嚇。唔好以為香港大學真係我知喺香港大學喺香港最出名，但係唔係代表你喺香港大學畢業，人哋就覺得你最勁。OK？我淨係可以講點樣係會。你點樣對個面試你嘅人有深刻印象？有幾點其實喺我先前錄嗰個即係 video 俾你哋嗰度，就會係有好多 tips。我點樣令到你記得我？你一日上咁多堂都唔記得我啦，係咪？呢個可能你記得我，因為我做咗呢個俾你睇。而我喺草月流係用咗6年，我啱啱今年已經做咗師範老師啦。我而家係全國日本嘅認證老師，即係我喺全世界都係教呢個嘅，而家係可以教呢個係即係 certified 嘅老師。咁我即係話俾你聽，我做呢樣嘢出嚟，我唔係單講嘅，我唔係揾個模型講，即係我做呢樣出嚟係有根據，而你都會 appreciate 我做嘅嘢。好啦，你點樣去準備一份 CV？
每一個人咧可能冇乜工作經驗。頭先阿 Connie 講得好好啦，或者你根本都冇打過工，係咪？即係我點樣去嗱？我當我冇工作經驗 ，OK？當我要揾份工要做 marketing 嘅，我真係冇工作經驗，點咧？好啦，我諗翻我自己啦。原來咧，我暑假嘅時候，因為我本身真係以前細個咧，我做過麥當勞嘅，係啦。咁我做咗1個月咧，我就攞咗個獎喎嚇。嗰陣時有比賽，咁我咪將呢啲嘢寫好話俾，即係我希望成為我呢一樣嘢 CV 咯。你其實諗清楚你自己，你冇 full time 嘅經驗咧，你總有啲嘢係同人哋唔一樣嘅。你話我唔係做嘢咧，你總會有一啲嘢你係叻過人哋嘅。我唔知講係乜嘢咧，你可能係你講嘢好，或者你係好中意喺啲朋友面前好中意好特別受注意嘅，或者你係我係成日食飯咧都係我去約嘅，即係你要講俾你嘅 interview 知你有咩強項。嗱，你個學歷咧當然係最低嘅入場券啦，但係你 interview 嘅時候嘅條件同埋你嘅準備好緊要。Preparation， 你點樣去準備你去面試？除咗你嘅 CV 之外，頭先 Connie 講得好好啦，好清楚啦。但係你當日面試你嘅準備嚇，你嘅準備就係你見緊一份咩工，你要着啲咩衫去啦 ，OK？咁你總唔可以即係，譬如你着啲唔 appropriate 嘅衫，咁就未必適合啦。我唔係話一定要打呔嗰啲嚇，你諗下着咩衫適合。第二，你有冇準備睇下呢個機構本身呢個機構係請一個咩人？嗱，一個機構咧，佢都可能請緊唔同嘅工種嘅喎，譬如佢係請文員啦、秘書啊定咩？你了解下呢個機構，就算佢係好出名嘅，譬如就算係 Hong Kong Bank 咁，究竟你對香港匯豐銀行有幾認識咧？或者你去投行做銀行做，你對呢間銀行有幾認識咧？你話我係呢個銀行嘅客戶都得㗎，係咪？你要認識你見緊嗰份係咩工？呢個第二、第三，你要去點樣去準備？即係嗰個時間啊，咁可能我真係好日本化啦，咁我就係好唔係準。我點樣講咩叫準時？大家同學可唔可以舉手答俾我知道啊？其實咩為之嗱？唔好講朋友嗰啲嚇，我講緊係面試，咩叫準時咧？舉手答。嗱，你哋都要識回應我喎嚇，因為你哋要識得回應，代表你係唔同啊嘛，係嘛？我咪為你答啊！咩叫準時咧？你點稱呼啊？大聲啲嚇！我覺得可能係早15分鐘。咁啊，你問我咧係要早30分鐘去到，係啦。嗱，遲過30分鐘咧，已經開始係遲到㗎啦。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哋咧，我諗你哋都去面試過，其實個人係好緊張㗎。因為你去到咧，你可能要去下洗手間啦。咁但係你去到洗手間嘅時候，可能你會出現，其實你成個過程你總會有啲嘢係可能發生而唔係純等嘅喎。可能你有啲嘢突然間你要處理，或者你覺得條裙唔知點樣，個恤衫唔知點樣，你明唔明啊？有好多嘢你係去到 before 你行入嗰間房前，你睇下你自己着成點先，你走去照下鏡，係咪嗰啲八通啊又跌晒出嚟啊，或者啲袋又唔開，袋閂唔閂鏈都好緊要喎。你俾人感覺你係咪企理 ？OK， 早30分鐘，唔係15分鐘 OK 啦，但係問題你一定要好 well prepared。好啦，如果你話只係早5分鐘到，其實你個人已經好急好緊張。嗱，點解我話要早咁多咧？因為咧，每一個機構嘅面試咧，其實嗰啲面試嘅人咧，本身都係啲好比較高級嘅即係同事啊、職員啦、高層啦，其實佢哋就係啲好忙嘅人嚟嘅嚇。因為我都安排過好多俾我哋以前啲老闆 interview，佢哋係好忙嘅人，咁佢哋只係得嗰2個鐘去見人嘅啫。咁所以其實喺情理上面咧，我今日要見20個人，好，咁我哋就開始啦。咁其實佢係 expect 咧，你係一路流水咁樣入嚟嘅咯喎嚇。佢其實唔會理你係幾多點，你係幾多點噶嘛，應該有同事會帶佢入嚟噶嘛。咁啊，有人會早，而喺 interview 嘅時候咧，佢有機會前面嗰啲人係早完嘅。好啦，佢早完咗，原本你係大半嘅，1點鐘原來冇人喎已經。咁點算咧？剩翻你喺出邊，咁你就被叫咗入去啦。嗱，我真係試過有人係做咗咁多而被叫入去，咁當然佢亦都係要即係表現好啦。咁我哋亦都加咗分嚇，加分意思就係呢個人其實佢係比預早嘅時間嚟咗啦。同埋佢唔係好趕啊咁出現啦，亦都係佢個表現係好好。咁所以我就覺得
準時呢樣嘢咧，係要喺平時喺你嘅生活嗰度慢慢去練習翻嚟嘅。當然你話約咗朋友，我可以遲到啊，或者我可以啱啱到咧。但係其實你慢慢 train 你自己，於是你喺翻學上堂準時，考試準時嘅意思頭先我講嗰啲時間啦，或者你出去見工考牌考認證嘅嘢，任何嘢你早你早30分鐘到，同埋你要 well prepare。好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啲好基本嘅入場券啦。咁令到佢對你有印象。通常咧 interview 嘅時候咧，最尾咧佢就會問你你有咩問對，即係可能佢問你幾道題目點解你會想申請我哋呢個機構啊？咁你咪識答咯。如果你根本唔知機構係乜嘢，係咪？你就識答啦。咁第二咧就係你有冇問題問翻我哋嗱。好多時候咧，我發覺我哋問呢條題目咧，對方都係冇答我哋。但係當我哋有人係答嘅時候咧，我就覺得佢真係諗過嘅喎，即係話佢真係諗過自己，如果真係有呢份工，我係喺呢個機構做嘅時候，我係想知道啲咩嘢，咁就會更加覺得佢係好熱心，對於佢想揾到呢一份工。咁俾個 interviewee 覺得你熱心好 passionate 咧，係好重要嘅。因為如果你係我今日要見5份，我聽日見6份。只不過見晒先啦，睇下有幾多份有回音啦。你只不過抱你其實咧，我知道漁翁撒網係啱，唔理啦，咩工都揾，但係你都要表達到你係有嗰個熱誠。好啦，我做花做我藝術，或者我以前做廣播都好啦，我就係叫做而家我嘅主題係花的世界無限可能。點樣去創造無限嘅可能？就係你點樣去令你自己喺 interview 或者你揾工嗰下，你諗，其實我可以問下你，譬如你讀你個科目嘅，你係咪淨係諗住揾你個科嘅工咧？嗱，因為而家咧嗰個社會咧，香港其實而家個世界都變得好緊要。如果你話揾一份，即係我純粹想去揾一份 marketing 嘅工，其實嗰啲機構可能佢唔會諗你，因為其實佢哋可能已經網上揾咗第二啲人啦。有好多公司咧，而家係網上請人，即係話佢請緊一啲 IT 咧，佢係唔係喺佢面前翻工㗎啦？已經佢哋去到咁樣。咁我哋 real time 去希望人哋請你翻去係蝕底咗㗎喎，相對係咪啊？因為原來有啲公司已經請緊啲 IT 嘅人係 service 緊佢哋，因為佢哋可能人工平啲啦，佢哋係跨國嘅合作啦 ，by project 啦，唔使俾 IPF 你啊，或者唔使 full time 俾你哋這樣那樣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喺香港要揾一份，譬如你好正路揾，畢業出嚟揾一份full time 嘅工，你就諗我咧讀呢一科，我就揾呢一樣嘢。其實你係唔應該再咁諗，而係你一路讀緊書，而家仲未畢業啦。喺呢未畢業前呢幾年，你盡量參加啲即係校內嘅活動，一啲課外活動啊，或者係一啲 group 嘅 discussion。其實你了解，你先了解下你自己想做啲咩嘢。原來你唔使去覺得自己我唔係揾翻嗰種工咧係違背自己嘅。我讀 business， 我走去 apply 做其他嘅工係違背自己。即係冇人知其實你嘅 talent 係可以點樣。我唔會知道我係離開咗廣播界，and then 我係跳咗出嚟做呢一樣嘢，係得到一個好滿意嘅成就啦嚇。咁冇乜嘢係冇可能，就只要你去創造你自己。你創造你自己嘅就係你其實平時你係咪有一啲嘢你自己興趣玩緊嘅咧？其實嗰啲你玩緊嘅興趣，可唔可能係你考慮？我唔係話即刻有份工可以 full time 請你，而係你可以自己將你自己嗰個才華咧可以多元化啲。除咗有一份 full time，話唔定有份工之外，可能你係發展緊另一啲嘅興趣，或者係可能呢啲興趣會將你帶去另一個工種都唔定。同埋唔好放過任何機會。嗱，我講緊呢個任何機會就係。雖然今日嘅話題就係講點樣面試啊，這樣那樣咯，但係你身邊有個機會咧，係冇人會話俾你知幾時嘅。嗱，俾個例子咧，就係大家有冇睇嗰套《爸爸》，即係劉青雲嗰套咧，有冇睇啊？有冇人睇咗？冇人睇咗啊！竟然一個都冇啊！嗱，咁啊，其實咧嗰套戲係講一個香港嘅真事啦，講個爸爸即係講佢嘅大仔係
殺咗佢媽媽同埋佢妹嘅，係真事改編。劉青雲就做爸爸咁樣。咁套戲咧就個大仔，後來我知道咧，原來佢咧有一日係食飯，佢唔係一個演員嚟㗎，佢一日食飯就係咧佢個媽媽嘅朋友，就佢個女就喺雍志光即係導演嘅公司做嘅。咁食第一飯咧就話我哋導演都話揾人 casting 喎，咁想揾一個咁上下年齡嘅，即係16、17歲嘅，咁你有冇興趣啊？你去咁佢就好去。其實佢唔係又冇受過訓練又成，咁佢去咗，佢哋以為咧佢自己會係喺嗰套戲做行過啲路人啊，或者做棵樹啊咁樣啦。咁誰不知咧就揀咗佢。原來點解揀佢咧？佢話個導演就覺得中意佢夠木獨，因為佢係唔識做戲啊嘛。佢就係一個好唔識做戲嘅人，就做咗第2男主角。一翻工就係對住劉青雲，即係有時呢啲嘢咧係冇人會話俾你。即係我講緊機會嘅嘢。我試過有 intern 啦，翻工啦，咁啊跟住翻工跟住我啦。佢一翻工第一日Jenny 都知嚇，我哋翻電台第一日朝早做乜嘢？佢跟我我訪問嗰陣時訪問林子祥。即係我第一日佢就跟咗去做訪問人啫。下晝我記得佢就係同我訪問，我記得好似係另一個歌，好似葉倩文咁之類嘅嚇。咁佢好驚啦，就即係點解我一翻工會係咁樣咧？咁我其實咧呢個即係當然你個嗰個係電台啦。咁但係我嘅意思係話，雖然我哋今日嘅主題係講緊面試，講緊點樣去做好你嘅 CV， 講緊點樣去見工，但係其實你見工嗰2分鐘咧，係代表咗你平時積聚嘅人生，就等於我做呢啲作品，可能係只係準備一個少少時間，但係喺呢個 moment 我展示到俾你睇，令到你會記得，令到呢件事係好唔一樣。就等於你去見工，你點樣去令到你面試嘅老闆係覺得你點解要請你？其實你嘅心問，如果我入去見工，點解佢要請我咧？係啦，就係因為你我頭先講嘅咁多樣嘢，令到佢記得你。條件已經係大家學歷已經你攞幾多 GPA 或者你間大學，當然係會有少少分別嘅。我亦都咁講，即係可能有啲學校嘅水平英文好啲啊，而你嘅嗰個係國際公司係會有啲着數嘅。但係你究竟係見緊一份咩工？你譬如你係見一份創意無限嘅咁，但係可能你嘅 presentation 唔係淨係面試，或者你帶一嚿嘢去俾你嘅 interviewer 睇，我唔會話俾你聽唔得㗎。咁你咪盡量喺希望嗰幾分鐘展示出嚟咯。而家嗰啲中年好聲音或者外國嗰啲咩 talent show 都係咁樣嘅啫嘛。咁我咧就想即係 save 少少時間啦，因為我就係應該會搭9嘅。咁我都歡迎大家可以有問題可以舉手問我，或者大家分享啦，即係盡量可以大家傾下偈。又或者你可以好快咁用30秒介紹自己當 interview， 咁我都可以俾啲意見你嘅。唔好咁靜啦，跟住後面嗰位男同學咧，係啊，你企起身啦，唔使你問題你唔好當問題啦，傾偈啦，傾偈，大聲啲。你叫咩名 ？Terry， 你好 Terry。係。咁你講啊，你傾偈，你有啲咩？你頭先或者你覺得你自己分享下，你覺得你面試有冇咩難處咯？即係你覺得點樣係有咩困難啊？咁我希望可以幫到你。即係我諗我本身可能就即係講嘢唔係擅長，可能就有啲會有個面試就開得實咁樣。即係你覺得你自己講嘢唔係好流利，流利。表得好都有啲話可能會棘棘地咁。即係你真係你嘅 presentation 你講嘢唔係好流利。係。咁你面試嘅時候，你覺得你自己表現係咪比平時講嘢差咗定緊張咗？練完之後係會都好啲，即係冇即係 OK 嘅都對，即係對於自己嗰個。我覺得咧，我哋係會接受坦白嘅 ，OK 嗱我咧本身咧係當然我識日文啦，好多朋友都話你日文好好啊，這樣嚟。但係當我喺日本要同日本啲老師交流咧，佢哋日本人嚟㗎嘛，咁我咧成日都會同成班日本人一齊，咁交流咧係大家輪流要講嘢嘅。咁我第一樣嘢咧，我就會同佢講，
我唔好意思，即係多用日文啦。我話唔好意思，我係 Serena。我咧，我嘅冇，即係我唔係我日文咧唔係好上乘日文啦，唔係咁好，希望大家多多指教。嗱，其實呢一樣嘢咧，雖然你話講自己嘅缺點啦，但我覺得如果你考慮，你真係好驚、好緊張，同埋你覺得嗰份工係好需要你講嘢好叻嘅咧，其實你同埋好緊張嘅話，你都可以講。我唔知你點樣去，係咪你譬如假設唔係一定要講嘅，但係譬如你話原來你嗰份工需要你講，首先要講3分鐘嘢嘅，咁你就覺得自己呢方面唔係強項咧，你可以用一個好精簡嘅講下。首先 ，hello， 我係邊個啦？可能我咧就講嘢咧會慢啲，你唔好講得自己差喎 ，OK？ 慢啲，不過我準備得好好，希望大家都中意我 presentation， 其實已經夠㗎啦。你唔需要解釋你有幾差嘅，人哋聽到。但係你謙虛，你嘅誠懇，人哋會記得咯。即係你 twist 咗你差嗰個缺點，但係你首先同人用一個咁樣誠懇嘅態度講，咁你就會人哋會記得你啊。原來呢份嘢做得好好喎，佢開頭真係好謙虛喎。咁你嗰個謙虛就佢哋會明白，原來你緊張或者你講嘢冇其他人咁乜嘢，但係睇呢份嘢你 well prepare 咁咯。咁所以我嘅意思係話唔係話你一開始即係同我經驗有啲唔一樣啦，都係攞嚟做例子嘅啫。但係我嘅意思係話，你唔需要驚咁樣而去埋沒你 apply 呢份工嘅機會咯，因為佢 buy 你嘅係呢度啊嘛，唔係你，除非你去面試考 DJ 啦，冇得講啦，呢個就咁我覺得或者你原來要靠樣去做明星嘅，咁但係原來你呢份工唔係啊嘛，或者你呢啲工假設你要做 agent 要賣嘢嘅，咁啊爭少少咯，但係原來呢份工係唔係呢樣嘢，你就可以考慮用一個誠懇同埋話俾人聽，我係 well prepared 嚇，不過我可能講嘢慢啲，即係你將你嘅缺點埋藏喺一啲字眼度，唔係講俾你自己差，但係聽人會明嘅嚇，呢個係我覺得咯嚇，我覺得嘅做法。咁有冇其他同學咩分享啦？你哋因為我哋嘅時間咁短促內，聽多個啦好嗎？聽多個。邊個同學？女仔啦，你啦，好嘛？咩都得㗎。你叫咩名 ？Shirley 係。嗱，我而家同你講嘢，你要答我都係一個考驗你。嗱，你有啲咩難處啊？當然我唔係 interview你啦，你覺得出嚟如果面試有冇啲咩難處嘅地方，想知道？自己嘅福利係咪？或者幾時放假嗰啲？究竟問機構嘅嘢，定係問份工嘅嘢？哦 ，OK。咁事實你想知邊樣嘢多啲，都係自己份工多啲嘅。你兩樣都想知。OK。嗱，通常人哋咁問你咧，你就唔好再問人哋。你唔好再問翻佢題目喎，你記住，因為你問翻佢好似 challenge 緊佢嘅問題，即係你點答係你嘅決定啦。但係你唔好問究竟你想我答你問公司，唔使問呢啲㗎啦，諗定㗎。你啲題目係唔使講，即係其實你而家翻屋企你去之前已經諗定問乜嘢。咁我就覺得咧，第一唔使問人工嗰啲嘢啦，幾時放假你唔使啦。我覺得一啲太福利主義嗰啲唔使問咁多，而係你可以嗱，當然你 well prepare 到，你譬如你攞份工，假設你份工係做marketing 嘅，我亂噏啫嚇。咁其實你可以了解下，同埋但係原來你已經一早知道呢間公司咧 marketing 已經係好多 IT 嘢㗎啦。OK，咁你其實可以諗定一題目係同呢啲有關方面諗，而嗰樣嘢可能係令到佢會覺得。咦，你都諗過喎啲題目，我唔係 exactly 講到嗰個題目係乜嘢，但係可能係其實呢一方面嘅工種會唔會係適合女性睇嘅嘢多啲？我唔係好 exactly 知道你嗰份咩公司，因為同嗰間公司係有啲關係嘅。我嘅意思係話，如果你俾佢覺得你係好有 passion 去做嗰份工，係希望做好佢嘅話，咁你就希望你係由工嗰個內容去諗多少少。而
而點樣可以去表現到你自己咯？譬如話我做呢一樣嘢，其實會唔會需要做一啲 survey 啊，或者做一啲咩啊，或者需唔需要做一啲市場調查，或者我學咗嘅唔知乜嘢係咪都apply 到落去用，或者即係你諗一啲嘢係同你嗰份工種有關嘅，係啦。假設你而家面試緊假設啦，係一間化妝品公司，係女仔嘅化妝品。咁你都可以問一條其實咧，我去諗咧，或者我係做 IT manager 其實我哋諗，如果真係做有機會做呢個位嘅話，我哋嘅對象係咪淨係女性定係可以係都係 unisex 咧？即係你諗下，佢突然間會諗起其實你都諗過嘅喎，咁樣咯。但係我而家唔可以俾一個 exact 例子你，因為呢間公司係好緊要，即係嗰間係一間咩公司？呢個係一個例子啫。咁但係你問嗰個問題就絕對係可以預早諗定嘅。你都可以將嗰個問題咧，就你揾人同你試下。如果你係老闆，你聽到呢個問題，你會覺得你人點？即係 I mean 你 trial 下你屋企人啊，或者你朋友啊，試下佢係呢間公司嘅 CEO，聽到你呢條題目會點樣？或者老師啊，老師俾多啲意見你，係啦，就係咁咯，好嘛？OK，多謝你哋，thank you。